想將我嘅一切送俾你。好羨慕啊！小夫有咁多最新嘅遙控車，仲有好多漫畫，全部都係買到最新嗰期噶。啲 game 都係全部最新款噶。你就好啦。冇錯係啊！總之有新出嘅嘢，爹哋同媽咪、爺爺同嫲嫲仲有表哥佢哋個個都爭住買俾我噶。你就好啦。明明我都唔需要咁多嘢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大家係都要買嘢嚟送俾我，人哋係我太得人中意啊！小夫啊，話時話，你嗰架新買嘅遙控車好似都仲未曾玩過噶喎。係。好啦，就等我嚟幫你試車啦。我話等我幫你試車。好開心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妹夫。係咁，我都好想試下，俾我試啊！大豪太水皮，唔可以試啊！你會整壞噶。好叻咩？你嗰部咁嘅遙控車，只不過淨係得轉左同轉右啫嘛，咁小兒科，好羨慕啊！佢竟然會收到咁多禮物，因為得人中意，所以好想送嘢俾佢。媽媽，咩事啊？你會唔會想買遙控車俾我啊？你而家係咪發燒啊？雖然好笠，但又好羨慕喎，竟然可以收到咁多咁貴嘅玩具同埋新 game。哆啦 A 夢，我都好想有人送好多禮物俾我。一個係呢度，你有冇聽緊噶？你都冇聽到。喂，喂啊！哆啦 A 夢，哎呀，有咩事啊？我而家好忙啊！喂，哆啦 A 夢啊，有冇咩法寶係可以令大家咩都想送俾我噶？吓？我係話令人想送禮物嘅法寶。嗱，咩嚟噶？領呔啊，要嚟點樣用啊？只要好似普通領呔咁攬喺條頸度。係咪咁樣？我就自自然然會收到好多新嘅玩具噶啦！多謝你啊！點樣打噶？我都唔識點樣打呔。我咁樣得唔得咧？大雄，嗱，即刻就有零用錢，多謝啊！你喺度講乜嘢啊？上個禮拜我先俾咗零用錢你，幫我喺車站嗰度買啲饅頭翻嚟招呼客人啦。盡快翻嚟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條呔一啲效用都冇嘅。等陣先，可能啱啱戴住，所以未生效啫。而家咁樣出去行嘅話，大雄送俾你噶，請你伸手出嚟啊！我出去啦！你嘅，多謝你幫襯。真係奇啦！我行到嚟呢度都仲未遇到任何人喎，冇遇到人嘅話就即係收唔到禮物，慢慢行翻去啦。呢一架不愧係名廠出品嘅遙控車嚟喎。咁咪多嘢啦！係小夫同胖虎喎，佢哋攞住啲新款遙控車。大雄，你收咗佢。有。點解啊？我有啲肚餓啦。我都係喎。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。嚟啦，兩位都肚餓啦嗬，啲饅頭就送俾你哋啦。啊，你講真㗎？唔係嘛，大雄竟然會咁闊佬，多謝晒喎。哇！呢間鋪頭啲饅頭我好中意食㗎，而且好大個啊！小夫、胖虎，俾翻嗰啲饅頭我啊！小夫、胖虎，點解我會送俾佢哋嘅？點算好啊？實會俾媽媽鬧啦！喂！我對鞋俾水沖走咗，我翻唔到屋企啊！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。
你唔好喊啦，呢對鞋就送俾你啦。多謝哥哥。今次連對鞋都送咗俾人，唔通呢件法寶唔係令到其他人想送嘢俾我，而係會令到我好想送嘢俾其他人嘅？諗下又有啲怪喎，大雄點解想要嗰條送禮領呔咧？點會咁噶？要快啲除咗佢啊！除唔到，哆啦 A 夢真係啊，要快啲翻屋企。今次弊啦，冇帶手巾仔添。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。哎呀，就快到約好咗嘅時間啦！我咁大汗，如果冇手巾仔，個求婚一定會失敗噶啦！呢位叔叔，呢條手巾仔就送俾你。但係有困難嘅時候要互相幫助，用呢條手巾仔抹汗，留翻個好印象啊！多謝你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啊！咪客氣啦！送嘢俾人嘅感覺好好啊！條手巾仔係整開送俾我嘅，上面仲繡住咗我個名，係整開俾我嘅生日禮物啊！喂，等陣啊，條手巾仔要俾翻我啊！叔叔啊，俾翻條手巾仔我啦！叔叔啊，叔叔啊！我唔得啊！好對唔住啊，整啊！唔通冇啊！我見唔到，聽唔到啊！我衫褲都濕晒啦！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，衫同褲都送晒俾你啊！好啦好啦，你快啲換衫啦，唔係會感冒嘅。我副隱形眼鏡跌咗啊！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。咪啦，喺邊啊？小妹妹，有困難嗰陣要互相幫助，呢副眼鏡送俾你啦。多謝你啊！唔係咁樣噶，我咁就有原因噶。真係啊！嗰個大雄有冇搞錯啊？叫佢出嚟買少少饅頭啫，到底佢要買幾耐噶？哆啦 A 夢，大雄仲未翻啊？知唔知佢做緊乜嘢啊？唔知啊，不過我有種非常之唔好嘅預感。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，嚟啦！唔好客氣，大家請入嚟啦！可以，哎呀，意思喎，嚟啦！大家千祈唔好客氣啊！有冇人要雨遮噶？有啊！好，隨便攞去，晾衫裝喺屋外面啊！攞去啦！大雄啊！大雄，你到底搞乜嘢啊？唔係我想噶，哆啦 A 夢，點解你借件咁樣嘅法寶俾我啊？又係大雄你自己話要緊，總之除咗條送禮領呔先啦。但係綁得太緊，除極都除唔到啊！你話咩話？送電視機俾我。想送俾人，想送俾人，想送嘢俾人，電視機喺邊？大雄，係個雪櫃，嗰位學生已經要咗啦。多謝啊！我想要一隻貓啊！好，雖然稍為肥同藍咗少少，隨便攞去啦。我唔要，我哋兩個就快結婚噶啦。想要一間2個人住嘅屋啊！好，呢間屋就攞去啦。喂，大雄啊！送嘢俾人嗰種感覺真係好好啊！好，繼續送俾人，全部嘢都送晒俾人啊！大雄，今次呢件事到底係點㗎？我叫你買嘅饅頭咧，錢咧喺邊啊？就係因為哆啦 A 夢佢，又關我事？都係因為哆啦 A 夢你借咗條咁嘅送禮領呔俾我喎。
唔好賴我啊！最衰係你亂咁用我啲法寶啊！日日都係哆啦 A 夢完全冇留心聽我講嘅嘢啊！你哋兩個即刻收聲，唔好再喺度嘈啊！知道。係啊，係你啦，係你啦！先生，請問你係邊位啊？啊咁嘅，我係之前俾呢位小朋友幫過嘅人嚟啊！吓，係頭先嗰位。哈哈，頭先多謝你條手巾仔啊，都係多得你咁好人借條手巾仔俾我咋。頭先求婚好順利啊，所以咧，我哋兩個決定要結婚啦。呢啲係少少心意啊！哦，點好意思啊？係啊，喺車站賣嘅饅頭喎。我個仔今次多得你嘅幫忙啊！我個女都係多得你幫忙咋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係。我都要好似你咁樣主動去關心同埋幫周圍嘅人，我會組織一個幸福家庭。今次真係多謝晒你啊！你個仔真係好乖仔，好出色有啊！人咁讚大雄喎，真係少有啊！總算係有翻個好結果啦，最後連啲饅頭都翻嚟啦。